OK，咁歡迎睇一睇呢條片啦。咁咧，我哋今日呢條片其實主要咧就係想講一講 Chapter Seven 開頭裡面嘅一個叫 lock 嘅概念。咁等你哋翻嚟嘅時候，可以直接銜接到我哋上堂啦。咁咧 lock 嚟講咧，其實係一個好抽象，亦都係對你嚟講係一個全新嘅概念。佢就唔似加減乘除，你已經有個底㗎啦。咁咧 lock 對你嚟講應該係一個全新嘅嘢嚟嘅，咁所以咧我呢一堂咧主要係講一講乜嘢係 lock 啦，同埋一條 lock function，你哋應該係點樣去睇嘅。好啦，咁開始之先咧，我哋用一啲你識嘅嘢去簡介下先。例如我想解一條方程 x 加二等於五嘅時候，OK，x 加二等於五嘅話，咁你會做啲乜嘢先至揾到個 x 咧？嗱，咁你呢個時候咧，如果你見到佢係加二嘅話，好似解方程咁樣，兩邊同時減二，加二減二就會冇咗啦，所以 x 嘅數值就會等於三。當你見到加嘅時候，你會做減，令到個數字消失，去 cancel 咗佢嘅。咁好啦，萬一係乘法咧，五 x 等於十，你會做啲咩啊？當佢係乘嘅時候，你就會做除法，令到個數字冇咗，因此 x 會計到等於二。OK，咁所以當你見到乘嘅時候，你就會做除；除嘅時候，你就會做乘啦。好啦，咁 x 三次方等於八咯。OK，x cube 等於八嘅時候，你會點樣令到個三消失啊？點樣抌走個次方啊？你就會做一個叫做 OK。今次我哋想抌走個次方啦，咁所以咧兩邊其實我哋會做翻個三分之一次方俾佢。左手邊三乘三分一就會得翻 x 嘅一次方。右手邊咧八嘅三分一次方。OK，咁或者你可以寫佢做八嘅三次根。咁未學嘅同學咧，遲啲睇翻 Chapter 6嘅內容就得噶啦。咁你會知道 OK 個數值就會等同於二。所以下次見到 x 嘅例如五次方等於125嘅時候，你會做啲咩啊？你都係會做翻個除次方嘅動作。例如五次方，你就會做翻個1/5次方俾佢，咁你就可以令到左手邊得翻個 x， 而右手邊就全部都係數字。OK， 好啦，咁所以咧，你發現到加嘅話，你會做減，減你會做加，乘你會做除，除你會做乘，次方你會乘翻1/3次方俾佢，等佢得翻個 x。我哋而家個問題就係三嘅 x 次方等於9，我點先至可以整走呢個 base 咧？令到左手邊得翻個 x， 右手邊就係我哋嘅數字，即係話三嘅幾多次方等於9啊？呢個 x 就係我哋想揾嘅嘢，我哋今次想揾個次方係等於幾多？第一條數三 x 等於9，你可能會話啊，咁我哋咪做 comparing the like terms 咯。三嘅二次就係9啦，咁所以 comparing the like terms，x 等於2。OK， 呢條做到 comparing like terms。咁三嘅 x 次方等於27咧？哦，我知啊，三嘅三次方等於27，所以 comparing the like terms，x 就等於3啦。好啦，三嘅二次等於9，三嘅三次等於27。咁萬一喺中間嘅數字你點揾啊？例如三嘅 x 次方等於20，咁到底 x 等於幾多？OK， 二次方嘅時候等於9，三次方嘅時候等於27，所以你知道個次方應該 in between 2點幾，但係我如果要個確實嘅數字，點樣去揾？呢個我哋就係要用一個新嘅工具叫做 log 去幫你揾啦。log 咧其實係一嚿咩工具咧？你可以幻想佢其實就係一嚿幫你揾次方嘅工具。log 其實最重要嘅工作就係攞嚟幫你求翻一條方程嘅次方。好啦，咁我哋試下用一條例子去表達啊。例如5嘅 x 次方等於25嘅時候 ，OK， 你會諗啊，5嘅二次方就係25啦。咁所以 comparing the like terms，x 就等於2啦。但係如果我哋唔係用呢一個 considering comparing like terms 嘅工具，我哋會做啲咩咧？OK， 5嘅 x 次方等於25。我想揾個次方，我想 cancel 個 base， 所以我哋會落一個叫 log 嘅工具。今次我想 cancel 5 base， 所以我兩邊個 log 都會寫一個細細地嘅5，叫做 log 5 base。
log 5 base 同5就可以 cancel，所以 x 就會係 log 25 to the 5 base 啊。OK，log 5 25啦，得唔得？而呢一個數值係幾多啊？你撳計數機，你撳翻 log 跟住5逗號25咧，佢會出現到2俾你嘅。OK，咁所以咧，我哋想 cancel 個 base 咧，原來我哋就要用呢個 log 嘅工具，之後交俾計數機去幫你做。好啦，咁我哋試下做多一條例子啊，例如7嘅 x 次方等於343，咁點樣去揾個次方出嚟啊？今次7嘅 x 次方等於343，我想冇咗個7 base，我哋兩邊一齊落。今次想 cancel 7 base，所以我哋會落一個叫 log 7嘅工具。所以右手邊會係 log 7 343，撳計數機會出3呢個數字，即係話咩啊？當個 power 係3嘅時候 ，value 就係343啦。好啦，咁呢兩個例子，除咗教你乜嘢係 log 其實走嚟 cancel base 嘅工具啦。第二樣嘢，我想你留意到呢兩個數值。OK， 我而家框緊嘅呢兩個數值，原來咧呢兩個數值可以衍生咗條新嘅公式俾你啦。OK， 例如我哋睇一睇咯，啱啱我哋就咁啦 ，log 343 7 base 嘅時候等於3。呢句句式係咩意思啊？我哋睇翻，即係當個 base 等於7，個次方等於3嘅時候，個 value 就會等於343啦。OK， 嗱，我哋睇翻呢一度，當個 base 係7，個次方本身係 x 嘅，但係我哋計數機啦，計到係3，所以7嘅3次方就會等於我哋嘅數值343。OK， 咁所以我哋睇多次點樣去睇呢一個句子啊，就係 when the base is 7, power is 3, the value is equal to 344. 咁所以睇翻左手邊呢個咧，咁我哋又寫翻咯。OK， 啱啱我哋撳計數機知道 log 5 25等於2，呢句說話係咩意思啊？即係當個 base 等於5嘅時候，次方等於2嘅時候，個 value 就會等於25啦。OK， 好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知道咗啊，點樣 cancel 個 base 啊？用 log 就可以 cancel 個 base。第二，識得將 log 呢一句嘅句子翻譯成一啲你睇得明嘅嘢啦。咁我哋再睇多條例子啊。只知 given that 5嘅4次方等於625，咁 log 625 to base 5係幾多啊 ？OK， 我哋即係問你自己啦。當 base 係5 ，power 係幾多嘅時候，個 value 會係625啊？咁我哋已知啊嘛，5嘅4次方係625，所以當個 base 係5 ，power 係4嘅時候，個 value 就會係625啦。OK， 嗱，開始有啲感覺咯，嗬。咁所以其實 log 呢一句句子係咩嚟咧 ？log 咧其實就係攞嚟幫你揾緊個 power，揾緊個次方嘅工具。好似我哋左手邊咁樣，當 base 係 A，power 係 x 嘅時候，個數值係 B，我哋可以寫到做呢一句句子啦。OK， 舉個例子，3嘅4次方會等於81。OK， 呢句句子我哋着重嘅，即係我哋 focus 嘅嘢係個 value。OK， 個 value 係 subject， 3嘅4次方個數值係幾多啊？個 value 係幾多啊？係81。好啦，但係當我哋落咗 log 之後 ，OK， 我哋可以寫到另一句句子咯。OK， 當個 base 係3，個 power 係4嘅時候，個 value 會係81，所以呢條式個 focus 就會擺咗喺個 index 度。我哋係揾緊個次方，當個 base 係3，value 係81嘅時候，
個 power 係幾多咧？個 power 就等於4啦，得唔得？OK，咁呢一句句子，例如呢個 log 381點樣去讀㗎？我哋會叫佢做 log 81 to base 3。當個 base 係3嘅時候 ，value 係81。OK， 好啦，咁所以我哋又可以再將呢一嚿嘢翻譯咯。例如我同你講個句子，4等於 log 381，log 81 to base 3 equals to 4。呢個句子即係咩意思啊？當個 base 係3，power 係4嘅時候 ，value 就係81。OK， 如果有 log 嘅，我哋會叫呢一個表達方式做 logarithmic form 或者叫 log form。如果係冇嘅話咧，我哋就會叫佢做 exponential form 啦。可以 ，OK， 好啦，咁第一樣嘢你識得咩叫 log form，咩叫 exponential form 咯。好啦，跟住咧第二樣嘢咧要學嘅就叫做 common form 或者叫 common log。咩意思咧？睇睇上面先，10嘅2次方等於100。OK，when base is 10, power is 2, the value is equal to 100。呢個叫 exponential form 啦。轉做 log form 嘅話 ，when base is 10, power is 2, the value is 100。呢件事冇問題啊，嗬。好啦，但係因為我哋10 base， 因為10進制啦，太常見啦，咁所以咧，如果當個 base 係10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唔寫，我哋可以直接寫 log 100等於2。當你見到 log 100等於2，唔係冇 base 啊，而係個 base 等於10，得唔得 ？OK， 明我嗬？好啦，咁所以咧，下面例如呢一句咯，log 0.01等於負2，即係咩意思啊？唔寫即係10啦，所以 when base is 10, power is -2, the value is 0.01。OK， 我可以唔寫。好啦，咁萬一10嘅3次方等於1000，點樣轉翻做 log form 啊？寫個 log 先。以前 when base is 10, power is 3, the value is 1000。但係因為 log 10 base 可以唔寫，所以我哋就會寫 log 1000等於3啦。OK， 明晒嘅話咧，嗱，望一望呢度有幾條例子，請你試下自己轉咯。你可以 pause 條片 ，OK， 然之後試一試，跟住再同我對答案。咁咧，我呢度咧就會一齊同你做一做嘅。OK， 嗱，首先我哋右手邊撳計數機啦 ，log 41024等於5。咁所以我哋寫翻做 exponential form。When base is 4, power is 5, the value is 1024。好啦，到右手邊啦 ，log 11嘅話咧係0嚟嘅，即係咩意思啊？當個 base 係10。power 係0嘅時候，個 value 都要1啦。好，第三條咯，3嘅7次方叫2187，轉翻做 log form， 將個 focus 擺喺個 power 度，點樣寫啊？當 when base is 3, power is 7, the value is 2187，就係咁樣做啦。好，下一條啦，5嘅幾多次方係1/25啊？咁所以你自己諗一諗 ，OK， 5嘅幾多次方咧？以前我哋會轉佢做-2，咁所以咧，我哋知道5嘅負2次方係1/25。咁我哋寫翻靚佢咯，轉做 log form。When base is 5, the power is -2, the value is 1/25。OK， 好啦，最後12嘅 x 次方等於10，咁所以我哋轉翻咯。When base is 12, power is x, the value is 10。When base is 6, power is x, the value is alpha， 得唔得 ？OK， 咁第一個做完啦，第二個就係將log form 轉翻 exponential form 啦，同啱啱做嘅一樣。When base is 3, power is 4, the value is 81。When base is 9, power is 2, the value is 81。冇咗個10 base， 但係唔緊要，我哋寫啦。When base is 10, power is 3, the value is 1000。When base is 4, power is 5, the value is n. When base is a, power is 3, the value is 12. When base is a, power is x, the value is b。咁所以呢兩個 form 嘅轉換你要識得做，好冇？好啦，最後一個 task 俾你翻去自己做功課嘅就係咩咧？喺唔用計數機嘅情況下，將呢12張卡嘅數字由細至大排列出嚟。OK， 咁咧上堂嘅時候，我哋已經做咗呢個 task 噶啦，咁所以咧你自己翻去試一試。
如果有問題嘅話，隨時 send 個 message 俾我。咁我哋下一次上堂咧，會開始講一講一啲點樣去 solve 一啲 log equation 啦，同埋開始講一講 properties of log。OK，咁就下堂即係星期一見。Thank you。